打叉錯，係啊，早啲又不過就得㗎，但係嗰隻閃咁俾佢，講笑喂，進攻我快講，進攻呢個係咪差人都唔係差人㗎，我咁試咗全兩幫你哋逼得，拉闊啲唔好走嚟走去，唔好亂咁急，係啊，呢個方應該唔應該3隻4隻一齊逼得嗰隻啦，傳多啲，嚟1、2、3，先至。繼續啊！咪用嚟換你咪繼續。我嚟準備。3分半。換啦，傑仔。傑仔過開波。俾翻佢落位啊！落位啊！Good try！ Steven 哥，
夾到都冇啦。嚟緊，阿呢嘅落嚟，係我打死嘢都唔係，但係我都唔知做乜。甩板啊，甩翻完。阿咩？講完佢要翻㗎，唔好俾衝板啊嘛。係啦，轉。Good try 啊喂！零號，出得你阿傑，集體先啦！幫隻閃！阿閃唔好走出去！射啊！冇時間啊！唔好打同一邊啊，轉邊啊！博文頭哥喺附近，你要同隔離嗰隻夾嘅要出聲啊！邊個睇邊個要出聲啊？一定中間啦！我打先。八打啦！球證。好啊！放波！睇到我埋嚟啊！死咯喂！阿豪換咗阿思平。喂，我想咧係打翻個隊形出嚟，而家進攻防守都係冇呢樣嘢。喂，過咗就咁企喺度，過咗頂住佢都係走得辛苦啲啊嘛，唔係話一定要頂得實佢，但係令佢兜遠啲，等佢耐啲都好啊，係咪？冇位啊，出聲啦，邊個對邊個唔對？佢冇咗阿動力咧，佢就上唔到啦。佢埋你咪撞一下喂，咯。進攻都係。喂，我哋啲隊友唔知各自自己做緊嘢，嚟阿傑仔拍波咁點打？係咪？阿力走咗上去3分線都冇用㗎，係咪先？我哋啲隊友唔知大家做乜嘢啊嘛。我話差多啲波做翻啲嘢，唔好亂咁拍波落去，我哋阿 friend 都係。再嚟，1、2、3，小心唔見。翻晒，翻去先，係啊，對波。升咗邊個嘅？攞兩個睇過出聲。20。換人啦，唔該。阿樂文。可以未？